歡迎各位嚟到呢個 YouTube Hello，channel 啦。Hello，咁啊，我同 Evan Sir 咧就喺度跟進，同大家有隻跟進係個金啦。咁而家呢一係刻咧，其實咧仲係星期日嚟嘅，所以我哋咧喺呢個位係啊，我先同大哋家總結下，因為咧嚟緊即係6月要踏入7月啦。咁啊喺呢啲嗯位置上面咧，會喺呢個時間揀呢個時間點，就係希望即係佢未喐到咁，或者即係點樣跳動都好啦。話俾大家聽，喂，啱啱過完一個 PCE，同埋即係聯儲局又有啲人講嘅嘢，再加埋即係嗰個事態發展啊，我覺得可能喺呢啲位先做一個 summarize 俾大家睇一睇先，因為始終佢穿咗一個位叫3300點嘅關口。嗱，其實咧佢上個星期嘅高位咧就係3393嗯嘅，最低九位幾係去到咧就大概係3255左右。即係呢度嗯上下高低104點，但係佢係呈一個向下跌落嘅趨勢啦。對上個星期咧，我哋都係向上跌向下跌落，但係佢叫做喺一個區間入面走緊嗱，即係就算好醜都好，話個區間好大啦咁，但係佢都仲係一個區間落向上向落，但係佢今次咧就比上一次嘅高位低咗，低位比上一次嘅低位低咗，再跌穿咗3300。經過一次嘅 PCE 之後咧就咁樣，咁嗱喺呢個位咧，先同阿 Evan Sir 睇下，由 Evan Sir 嚟展述下，其實你點樣睇而家呢個市況係咪真係一路掟落去咧？因為短線落啊，定係點？嗱，其實如果我哋上個禮拜真係未打穿3300蚊之前咧，我就預計佢咧，其實3300蚊咧就應該有個支持嘅。咁但係佢上個禮拜咧，你見佢星期五嗰日咧，其實就一打穿咗3300嗰啲位咧，其實咧就殺多咗幾廿蚊落嚟。咁個係市場其實發生緊啲咩事？我相信上個禮拜嚟講咧，嗱，雖然佢真係跌穿咗我預期3300蚊嗰個位喎。咁但係如果我哋 VIP 咧，依然都係賺咗幾廿蚊啫喎，因為點解？嗯因為上個禮拜其實一轉殺落嚟咧，我相信最重要嗰個原因咧就係咩咧？就係星期五嗰日咧就炒咗個 PCE 嗰個咁嘅數據嘅。咁因為 PCE 嗰個數據咧，其實嗱，佢雖然同個市場就唔會話真係開得會爭好遠，即係稍為地比市場啦，稍為地比市場嗰個通脹咧上翻少少嘅，上翻少少。咁但係嗯市場咧就解讀咧就我相信佢亦都係另外一樣嘢解讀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上個禮拜其實都叫做你可以叫做係借勢啦。因為上個禮拜其實咧個金價咧其實就係由頭跌到落尾咁滯㗎啦。因為嗯佢嗰個趨勢上咧，其實咧就即係叫做係一日低過一日嘅。上個禮拜差唔多跌足成個星期㗎啦。咁你見到佢啱先你都講啦，由差唔多接近3400跌到3250幾蚊嗰啲位。咁其實嗯足足咧，如果你係計上下位咧，差唔多成145蚊嘅。咁呢145蚊咧，其實最重要喺前面嗰段時間咧，就係反映咗啲乜嘢咧？就係以色列同呢個伊朗嗰個戰爭嗰個即係總之就係中東戰爭嗰邊嗰個緊張局勢咧，就緩和咗好多嘅。我相信最大嗰個原因係呢一樣嘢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都知啦，咁上個星期嘅時候，Donald Trump 就出嚟講話已經係兩國已經係傾掂數，即係停止咗 total 得嗰12日嘅嗰個咁嘅戰事。咁大家市場都叫做係咩咧？忽然之間就話哦，原來地緣政治嗰個情緒已經冇之前咁樣咁高漲嘅喎。咁大家都知道個金喺3400幾嗰陣時。都係純粹係乜嘢？純粹就係炒伊朗同埋呢個以色列嗰個戰爭噶嘛，因為3300嗯起步噶嘛，記唔記得啊？大家如果佢哋兩者即係如果我哋睇成個戰事嘅話，其實就係3300起步嘅，3300就係佢本身當日就係戰事開始嗰一日嘅，跟住一路升到去3450蚊附近啦。咁你見嗯，到呢啲短短差唔多一個星期度咧，其實咧就已經係升咗百幾蚊嘅啦。咁但係係之後嗰幾日，雖然個市場一樣都即係叫做係戰事一樣都係持續嘅，咁但係見到嗰個伊朗即係同嗰個以色列嗰個戰事都有少少懸殊啦。咁大家都預期佢未必會打得好耐，咁結果真係未必會打得好耐，打2個禮拜到嘅。咁依家見到佢嗰個市場嗰個氣氛咧，就忽然之間見到佢係扭轉咗落嚟，即係叫做係大家唔會再攞呢個原因嚟去炒，就係炒翻啲基本因素，究竟嗰個聯儲局嗰個貨幣政策有冇改變啊？嗰啲咁嘅嘢。咁因為大家
如果你真係要炒呢樣嘢嘅時候，咁最終都係要睇乜嘢？最終都要睇翻個基本因素噶嘛。嗯咁如果你依家睇翻上個星期嘅，咁實在咁嗰個通脹雖然係上咗嚟少少都好，咁但係嗱，我依家依一刻嚟講咧，其實我都係應該禮拜頭，即係叫做係聽日或者後日咧，可能都會跌多兩三日嘅，跌多兩三日嘅。咁但係你話會唔會跌到好低咧？我覺得未必會嘅。其實我睇咧，就算佢落翻嚟都好，上次我都講咗，如果佢真係打穿咗唔係3300咧，其實最盡都係去到3250蚊呢啲位嘅啫。咁結果佢真係上咗3250嘅時候，雖然佢彈就唔係話彈得好多，彈翻大概廿零蚊到啦，上個禮拜唔彈翻廿零蚊上去，咁都叫做係一個俾你賺錢嗰個機會嚟嘅。咁我哋依家嚟講咧，暫時嚟講咧，聯儲局我相信佢都仲要係睇埋嚟緊呢一個禮拜五嗰個非農就業數據嘅，因為點解咧？嗱，因為依家市場預期佢嗰個減息嗰個時間表咧就擺咗喺9月嘅，咁7月應該都唔會減嘅，就應該擺咗喺9月嘅。咁如果佢真係搞9月開始減息嘅話，咁你依家都叫做係仲有2個月俾我哋去喺個市場上面睇下點樣去炒。點樣去炒嘅？咁我相信咧，佢去到臨尾，即係譬如可能你8月啊，或者7月尾8月初嘅時候咧，市場就開始講緊呢個咩？就係講緊嗰個基本因素，即係講緊究竟美國嗰個息口點樣去走嘅，從而令到嗰個金價咧係會向上翻嘅。我反而覺得依家呢段時間咧，即係譬如可能呢一兩個禮拜咧，就應該可能有啲係整固為主嘅，整固為主嘅。咁當然，如果譬如佢因為我哋前嗰兩日都睇到啦，雖然佢哋以色列同嗰個伊朗都講咗係會停火嘅，咁但係你見過伊朗其實一樣都係即係好似係偷襲佢咁樣嗰種咁嘅形式發動一啲即係叫做係有啲還擊啊嗰啲咁嘅嘢，其實未係完全停㗎。嗱，雖然佢個市場講緊係佢兩個係停火啊，但係其實係未完全停㗎。所以你見到Donald Trump 星期六日嘅時候都有出嚟講過啦，即係佢好似覺得佢兩個國家都係唔啱嘅，因為兩個國家其實講完嗰樣嘢，其實大家都有互相去攻擊大家嘅。咁所以呢樣嘢咧，亦大家都要留意，會唔會話真係伊朗究竟係你又唔可以話佢投降嘅，即係究竟係真停火定假停火咧？其實都會有一定嗰個變數喺度嘅，有一定係變數喺度嘅。咁如果你話從嗰個技術位嚟睇，因為我哋啱先講咗一樣咩咧？就係你基本因素啦，基本因素就要睇翻嗰個息口佢究竟有冇變啊？究竟幾時變啊？7月啊，定係9月咧？咁呢樣嘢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跟住就係地緣政治啦，地緣政治呢一樣嘢就要睇翻嗰兩個國家。同埋或者成個中東地區，究竟會唔會話真係有一啲好轉嗰個跡象啦？如果好轉嘅跡象，我相信個金依然都仲有啲調整壓力喺度嘅。跟住就係嗰個技術位啦，技術位就係啱先你所講嘅，究竟3250蚊，我哋依家嚟緊嚟講3250蚊頂唔頂得住咧？如果真係頂唔住嘅，咁我相信佢有機會係落到係3180嘅。如果下個星期再穿多一次3250嘅話，就3180蚊嗰啲位嘅應該係。如果我大概我記得嗰個位應該係3180附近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上望幾多咧？嗱，你就唔好望佢真係話會真係又上到去3400幾啊，除非忽然之間市場又有一啲咩突發嘅嘢啦，突發性嘅嘢，否則嘅話應該就未會咁快上得去3400幾嗰啲位住嘅。咁但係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嘅，因為前嗰幾日咧，Donald Trump 咧講咗一樣嘢嘅，究竟會唔會提早換鮑威爾？係啦，咁市場係吹緊呢樣嘢嘅。如果佢真係話會提早換鮑威爾，咁當然啦，如果佢換得鮑威爾上嚟嘅，咁係一定係啲乜嘢？一定係會係貨幣政策，一定會係加以寬鬆嘅。咁加以寬鬆咧，對金價嚟講咧就會有利嘅喎。咁如果有利咧，我相信佢衝上去3500蚊嗰啲位咧，就有機會係借住呢一個咁嘅消息咧而炒上去。咁當然你要睇下個市場上面，當時如果譬如真係啊特朗普佢動用佢自己嗰個權力去換咗呢個去提早換咗鮑威爾嘅，咁都要睇下嗰個市場有冇一啲即係譬如可能地緣政治啊或者其他因素嗰個配合，而令到嗰個金價咧會行得快啲嘅。咁我相信呢個星期嚟講咧，暫時如果禮拜2、3、4嗰啲咧
咁因為好似有一日假期嚟㗎嘛，如果冇記錯，應該係下個星期啊，係咪4號啊？4號嗰日應該係假期嚟嘅，咁可能會乜嘢咧？就可能會先炒咗一陣上落市先，係先炒一陣上落市先，跟住睇埋下個禮拜嗰個飛龍，跟住先去決定到嗰個金價點樣去走嘅，係啦。喺呢個咁嘅角度咧，而家俾大家睇到個圖咧，就係嗯日線圖嚟嘅。咁啊，頭先嗯而家金價嘅位置咧，大概佢嗰附近嘅啲上落阻力位咧，我 plot 咗喺度噶啦。大概係而家嘅325幾至到328幾嗰啲位置啦，即係呢附近有啲尖位啊、針位啊咁，大概呢啲位置啦。咁頭先講到 Edmond Sir 就係講話大概3180附近呢啲位置，咁啊對上一次嘅差唔多嘅底位部分呢度形成一個咁樣嘅支持喺300幾，咁其實中間仲有啲位嘅，咁你當係佢上落。咁其實咧喺而家呢個位置，你見到有個三頂、一頂、兩頂、三頂。如果睇日線嘅話咧，咁啊再加埋嗯消息，即係可能你話停火啊之類啊，其實停火呢啲咧係跌得落去稍為快啲嘅，我會覺得係即係唔單止係停息咗之餘，仲要係市場一個嘅獲利回吐啦，獲利回吐借機會褪翻啲貨出嚟，咁啊推咗落去。咁其實但係喺下方咧，下面嘅支持位係比較大力啲啦，唔排除佢可能會推落去。但係個問題係下面如果有一定阻力嘅話咧，喺中間會攞落翻去，再等飛龍之後等翻上嚟啦。PCE 咧佢已經講咗話即係 PCE 係比預期高少少，但係如果你睇翻貿易戰開始，嗯直到而家6月，咪好似係年頭開始噶嘛，直到6月，半年噶嗯，咯，差唔多。呢半年先係至話 PCE 比嗰個即係預期高翻少少，即係話其實貿易戰相對上對於嗱，當然啦，有聯儲官員或者其他官員就話，喂，佢會慢慢先浮現出嚟，係，但喺而家呢一刻未睇到啊嘛。咁而聯儲局已經有人講咗話喺9月份會減息，咁嗱，佢而家講減息可以隨時改變嘅，佢真係可以改變嘅。但係個問題，佢已經定咗調嘅時候咧，佢而家呢一刻講完就要開始俾市場去吸收、去消化呢個消息㗎啦。再加埋頭先 Emma Sir 所講，你中東嘅格局係咪真穩陣？其實美國仲講一句嘅就話，如果伊朗嘅嗰個核嗰啲元素咧，即係超過某一個水平，我都會再射你㗎咁。喂，佢之前射過啦嘛，有出面有坊間仲要即係嗰啲分析嘅話，佢其實今次咧射咧係失敗嘅，佢都根本射唔中人哋，佢仲有個窿啊，傳埋好多嘢呢咁嘅嘢，所以今次係渣嘅。如果佢嗰下真係失敗嘅話咧，你點知美國會唔會再尋求多一次、射多次嘅機會之後，再令到自己好似有多啲即係建功啊！即係你啊，我真係做到嘢啊！咁樣真係射佢咧。所以唔排除仲會有一啲我哋未知嘅刺激因素，可以令到金價向上，所以唔需要太悲觀住。喺而家呢一刻咧，就算跌落去都好，呢個星期。因為再加埋飛龍嘅因素，市場要等待飛龍嗰個走勢。咁通常喺飛龍嗰個星期咧，前後咧就會可能稍微磨多兩磨先，之後到飛龍數據嗰時咧，佢就發哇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嗰個數據係應該 suppose 係 present 咗出咗嚟之後，先至會有一個定調嘅方向睇。所以喺呢段時間咧，呢一個星期啊。就會稍微上上落落，喐多兩喐。咁我哋大概睇啦，因為佢已經跌到落嚟啦嘛，所以下方先睇大概3180附近或者3189幾嘅附近，再上方咧先睇住因為佢100幾點啊，你其實3180去到3300呢啲咁嘅位置咧，加埋而家係327幾啦，而家我哋呢一刻嘅話。咁其實3300或者再高少少呢啲位置，百幾蚊一個單星期咧，好難用50蚊同你講上落波幅嘅，因為而家呢段時間咧，即係呢幾個星期其實上落波幅都已經百五蚊，咁上個星期138喎，喂，你喐兩喐就200點，所以我哋攞翻大概 around 150至到200嚟做參考啊，13180再加多200，我保守啲200，3380嗰啲位置，咁其實我就覺得佢未必一嘢拍翻上3380嘅，咁你當3350左右啦，咁呢百幾點嘅上落波幅上面度做
即係睇住呢個位置先咯。咁啊，到時就可能再睇一睇佢數據究竟係點樣，我哋先再做評價。喂，原來下一轉佢嗰個走勢係點樣啊？同埋佢嗰個即係金價嗰個明顯趨勢。嗱，佢而家擺到明，嗯，我而家係向下落，但係落到下面嘅一啲支持位咧，佢好難一下直接突破向落嘅。所以當佢未突破向落嘅時候咧，佢就要需要挫咧係需要時間嘅。佢就會可能喺呢一個星期度上落挫多兩挫先，之後定咗調，睇咗佢數據方向係點樣。而家係6月進入7月份啊嘛，7月份咁佢講9月份，咁你即係仲有7月8月俾一啲時間去醖釀向上升啦。因為佢講9月份減息，通常市場係咁嘅，你講咗減息，我就 price in，我 price in 我就夾咗上去先，所以佢呢一個位。向下落之餘，再 price in 到佢減息，所以佢就會稍微挫多兩挫，所以大家睇住先啦。係啊，呢段時間都係嗰句啦。因為如果我哋市場仲有啲消息面仲充斥緊㗎嘛，咁但係如果我哋形態上嚟，即係如果你話睇技術分析嚟講咧，其實已經係可以揾到邊一啲大概係支持位啊，大概係阻力位。係啊，我哋喺個市場未有一啲係好突如其來嗰個新聞啊，或者啲數據出嚟之前咧，你咪暫時嚟講咪睇住嗰啲位嚟去做咯。咁呢個禮拜嚟講，如果我哋從形態上嚟講咧，都係啱先嗰句。暫時嚟講咧，都係向淡少少嘅，咁所以我哋禮拜頭咧就盡量地就跟住個趨勢而去落住啦。睇趨勢咁但先。係睇住係啦，咁啊睇住啱啱先邊 Sir 講嘅，咁啊如果譬如真係好極度悲觀嘅時候，咁你係睇住係3180咯。咁如果你冇咁悲觀嘅時候，3250上個禮拜嗰個低位咧就為止我哋第一個星期。如果譬如真係星期一至到星期三。嗰個暫時支持係3250，去到星期三之前啦，都係3250呢啲位。咁如果真係好悲觀，跌穿咗3250，去得比較快嘅就3180啦。咁但係上面嗰啲位咧就唔好諗住佢暫時嚟講有咁快可以打得翻上去住啦。你望嘅就係咩啊？咩咧？就係可能望緊係336090蚊左右啦，3390左右有啦。咁你睇下啦，所以3400嗰啲位咧就已經好盡㗎啦。咁你見到其實上下都真係有俾百幾蚊位，其實都唔係話咁容易，即係我相信啦，都唔係話咁容易穿嘅呢一個位，呢兩個位咧應該話係啦。咁我哋拭目以待啦，睇下下個禮好，拜點樣去走，即係應該係聽日睇下點樣去走嘅。咁如果好啊，大家有啲乜嘢唔明啊，或者係真係想深入啲了解嘅，喺下邊留翻言啦。OK，好嘅，講住咁多先，係啦，下個星期再見，拜好拜。，OK，拜拜。